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天匯財經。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尋找爆升股嘅小技巧啊！咁以我哋嘅981中芯國際為例，我哋見到咧喺呢一個位置咧係觸發咗我哋升勢啟動嘅呢一個選股策略啊！咁我哋可以見到喺呢一個位置，我哋嘅 MACD 指標嘅一個快慢線咧係喺零軸下方形成咗個金叉，咁意味咧短線進入咗一個強勢週期啊！咁同時我哋嘅 MACD 嘅呢一個陰影柱咧。亦都係出現咗喺零軸上方，咁代表呢一個中短線都進入咗呢一個比較強勢嘅階段。咁後續結合埋消息面方面嘅呢一個美國商務部咧喺呢一個嘅位置咧，加大咗對我哋國產芯片嘅一個制裁力度，亦都係加強咗我哋國產芯片、國產替代嘅呢一個發展趨勢。咁所以後續中芯國際喺呢個位置咧都係迎嚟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爆發性嘅升幅。